好啦，歡迎收睇 TV350啦，又係我啦。咁咧暫時咧而家陀螺嘅消息咧就因為最近唔潮流啊，所以咧我遲啲咧即係有機會會放棄陀螺嘅。不過咧都唔緊要嘅，我可能下個禮拜或者下兩個禮拜咧會去太原街咧行一行，咁咧就睇下有咩陀螺未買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推咗咁耐陀螺咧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咁咧，我哋而家講翻之前我哋講嘅神魔之塔。咁咧呢一段片咧喺6月28號拍嘅。咁咧原本咧想用 display recorder 嘅。咁我見好多人iPhone 嘅人都用緊啦，但係咧因為Android 咧係要 root 嘅，所以我要睇一睇先。我要係啦，咁咧話説今日就係封印卡裏邊嘅黑夜降臨、魔法石，跟住提高200% 嘅包神啦，同埋不死系列嘅。咁咧我就儲值咗90粒魔法石，咁咧就預咗今日嘅抽卡嘅。咁咧一陣間如果見到即係話咩空間不足咧，請見諒啊！咁我一陣間會擴大佢嘅，到時好啦，我哋而家第一張，通常抽卡嗰啲都係睇下運氣嘅啫。咦？白金咩嚟咧？歷史之了以德。好，第二張，我將過去資料要得要咁噶啦。銀卡啊！呢一隻咧，我睇下先。話說咧，其實我哋過去我可以強化咗佢先。呢隻係過去資料而得啦。我搞冇聲嘅啫，睇下先，對唔住啦。係啦，而家有聲啦。咁咧，我個背包我睇一睇先。係冇嘅。好，明白。OK，好，我哋繼續抽。銀卡，真係好想講粗口。火紅的蛋，唔緊要啦，我橫掂都要啦。金卡，又係水稀，唔係，呢個係水油，成日講錯。睇下升唔升到幾先。呢個完美強化，希望升到幾啦。升唔到幾，唔緊要 ，OK， 都明白嘅。好，繼續抽。相信咧，而家應該好多都放咗假㗎啦，我都係。咦？白金係咩嚟先？我係咪應該鏟咗佢好咧？我留翻先，好。因為咧，呢個同時都係火，OK，
其實我有。唉，一陣間到時先啦，我唔理啦。我主要咧諗住抽一隻洛基，唔該，唉，仲衰過頭先嗰隻，唉，我唔理啦，一陣間一次就夠啦，唉，油金卡，唉，哦，真係，喂，咩事？喂，唔對路喎，唉，撳錯啊！唉，即係希望就到啊！星期啊，星期，Oh yes，係啦，不過我都唔用呢隻噶啦。有機會遲啲用啊！打金，唉，又係金，好慘。有金，我有啦，我想賣咗佢，但係有啲嘥，我唔得啊！我唔想要啊！真係唔係好想要嘅啫。咁鬼涼，開成冷氣。影片。入嚟數下。呢個其實擺喺嗰度好唔好啲啊？坐喺嗰度坐低咯。唔使嚟嘅，其實我老豆嚟。喂，39啦，死啦！喂，白金唔該。耶！你食唔食啊？我都有喎。有我自己食。社通啦，通台啲嘢都幾複雜。而家好似21蚊，免費加大啊嘛，係咪啊？唔知啊。好似喺邊有個咩食數，好似係掃一掃，咩講緊着數網啊，嗰度掃一掃又免費加大。佢咩都有啦，佢嗰個廣告都有。21蚊餐都可以加大重杯啊！好似係。可能全部買貴咗，走去佢麥當勞。咁又推崇要買價嘅。有餐推咗定啲咩？咗啊！哦，上次講咗係咪？係啊。出晒路啦！呢樣嘢啊！出晒啊！哦。幾時出成績表啊7月11咯。7月11。放緊唔想翻學㗎？而家唔想翻學。仲有一日，誒？係。去㗎。仲有一日去咯，咪成績單派成績單嗰就係派成績㗎咋，一開始放假喎。係啊，但係要7月3好似要參觀，同埋7月8要水運會。哦，係參觀啲咩啊？參觀參觀嗰啲咩
作品展。作品，即係嗰啲咩藝術嗰啲樣嘢。係啊係啊。咪我哋學校有啊嘛。咁即係喺學校裏面搞喎，咁啊你一個人搞啊？你哋使唔使搞？即係上嚟參觀唔使搞。係啊，有人畫咗，跟住叫我哋參觀下咯，學校。如果唔揾你哋翻嚟搞活動。應該個別學生。係啊，上次嘅 send 咗你哋收唔收到啲咩啊？撈水唔係我 email 啊。你嗰個咩？唔收嘅。咩啊？你唔係葉攞去 Gmail 嗰度喎，冇收過啦。冇 check 啊，我用 Gmail 嗰個通常，我一陣間 check 下。Gmail 啊！哇，咁你嘅 Gmail 嗰啲你咩啊？我 email 唔係 Gmail 喎，我 email 係 email Yahoo。Yahoo Gmail 嘅喎。email 係 Yahoo。咁 send 錯咗。我又佢冇彈，翻轉頭又可能 send 咗俾另一個人。好係。